Hello，大家好，我係李志和，係99體育運動科學系嘅校友。我係譚天樂嘅支持者，譚仔。我哋聯會咧有一個新嘅活動咧，就係一齊去打破健力士紀錄嘅，為中文大學。咁喺呢個活動裏邊咧，雖然我哋聯會係一個主導啦，咁但係其實阿添師兄佢哋嗰個基金會咧，咁其實亦都係好支持我哋啦。咁其實咧我識阿添師兄咧，係主要係從校友嘅一啲服務開始啦。咁我自己本身亦都係逸夫書院現屆嘅會長啦。咁亦都係啱啱係24至25年度嘅聯會嘅會長嚟嘅。咁所以咧喺當中咧都好多時會需要同阿添師兄，即係因為佢亦都係教育基金會嘅主席啦。咁所以咧好多地方我哋都會有溝通啊、合作啦。咁喺呢啲嘅過程裏邊咧，咁我就好體驗到阿添師兄咧，咁其實佢個人係好相當之 nice 啦、隨和啦，加上佢亦都係好有抱負啦，特別係喺教育方面啦。咁佢好多時亦都好親力親為去好多嘅活動啊，或者亦都有好多唔同嘅 idea， 即係諗法，睇下點樣可以再去幫到我哋中大校友會聯會屬下嘅6間學校啊。咁所以我覺得阿添師兄係即係喺校友服務同埋呢一方面咧係好有理念同埋好有魄力。咁所以咧我就好即係都希望可以透過今次都可以支持佢。咁其實我同阿添師兄咧都有一啲合作嘅機會嘅。咁譬如喺24-25年度啦，咁我係喺聯會嘅會長身份裏邊去幫手啦。咁所以喺當中咧，我哋聯會咧有一個新嘅活動咧，就係一齊去打破健力士紀錄嘅，為中文大學。咁喺呢個活動裏邊咧，雖然我哋聯會係一個主導啦，咁但係其實阿添師兄佢哋嗰個基金會咧，咁其實亦都係好支持我哋啦。咁喺當中，所以喺一啲協調嘅過程裏邊，我哋都邀請佢哋嘅6間屬校有師生同埋係家長一齊嚟出席我哋嘅活動。咁所以喺當中咧，我亦都係好感受到阿添師兄咧，佢係相當之支持我哋中大嘅校友會啦、聯會啦。咁同埋亦都係我哋一啲同中大有關聯同埋係支持嘅活動咧，佢都係相當之支持嘅。咁所以咧，我就亦都深信阿添師兄佢呢一個嘅嗰個理念啊，同埋佢嘅熱情啊、魄力咧，我相信都可以轉化到落去嚟緊繼續為我哋校友服務咯。我諗咧喺即係中大校友嘅代表咧，咁我即係特別係入去呢個校董會啊等等咧，咁我覺得其實最主要係佢嗰個親和力啦，同埋佢嗰個同所有校友嗰個嘅聯繫啊。咁呢兩方面咧，我都好喺阿添師兄身上咧都見到係相當之雄厚嘅實力。咁啊，與此同時咧，我亦都係深信咧，咁因為阿添師兄佢喺唔同嘅校友會嘅層面都服務過，譬如佢哋自己本身生涯啦，即係書院嘅校友會啦，喺聯會裏邊又有服務啦，喺基金會裏邊又有服務啦。咁啊，所以我相信咧，佢喺咁多嘅經驗之下咧，其實當佢真係可以代表校友入到去校董會嘅時候咧，我相信都可以發表到同埋代我哋校友係即係發揮到嗰個意見啊，反映到個意見咁樣。請大家記住9月22號至25號，我哋一齊投票俾譚天樂。